70年代啦，即係我自己嘅童年啦。當年留低嘅資訊唔多嘅，咁呢就冇相啦，冇錄影帶啦。我就發覺直頭我自己公屋，即係可能一張相都冇嘅。其實咁咧就想用啲實體化嘅嘢表現出嚟，話其實當年即係香港都係即係好有活力啊，或者係好勤勞，即係香港人啲香港精神，我哋成日咁講。我係何國添，我係蔡碧龍。咁我哋以前大家都係一個土木工程師，咁我哋依家咧就全程投入微藝術。第一個作品係我屋企，嗰陣時屋村我屋企，咁嗰陣時咧就好落後下嘅，咁坊間就冇乜配件啊，或者我哋就唔識手做。咁咧咁啱啊添咧就玩好多食玩嗰啲嘢，即係嗰啲細細地啊，有細細個電飯煲啊，細細張台嗰啲。咁我要砌個情景的話咧，咁我就問佢借啦。咁問佢借，做咗我第一個情景之後去展覽啦。咁之後就正式同佢再合作啦。第一步咧，我哋就揾咗個景先啦，睇好張相先啦。跟住我哋走去實地視察。做完呢一步之後，我就跟幅相就畫咗個電腦圖出嚟。再之後咧，我就開始畫嗰張相入邊啲人仔，就擺落去嗰個模型，嗰電腦模型入邊。咁啊擺完之後咧就擺晒啊，跟住譬如擺啲燙衫板啊，嗰啲木屋啊咁擺晒之後咧，就去打印，打印完之後就上色啦。但咁多年來咧，我哋一路發掘新嘅技術啊，譬如我哋係應該係第一個用 3D 打印嚟做模型嘅。因為我最近就發覺原來可以揾張相，就叫 AI Gen 個 3D model 俾我。咁當然要我自己再修改啦，但係已經幫我捕捉到嗰個形態嘅。對於微縮模型，佢想出嚟效果，我哋嗰個睇法比較接近，即係我哋幾想係個模型出嚟咧，即係以假亂真啊，同埋我好中意有啲生活感，即係有人生活過咧就一定會有雜物，咁啊就唔會擺得好整齊，咁會亂，咁啊亂得嚟咧就又唔可以即係不合理咁亂。一間鋪頭裏邊點解會放一啲喺前邊？放喺後邊，因為可能好賣，放前面咯。點解有水痕啊、水積生鏽咧？其實就係天然落雨啊，啲水滴。咁呢啲全部咧都係靠你去觀察啦，又幾有趣。其實所有招牌都係抄足當年九龍城寨嗰啲鋪頭嘅。嗱，呢間港泰豪係有喺度嘅，呢啲係當年啲牙醫，當年啲家私鋪。嗱，呢個電話而家打唔通啦，不過當年係有嘅。早期係即係成日都想做即係消失中的香港，即係做啲冇咗嘅嘢。咁後期咧做啲香港仍然有嘅嘢，即係有啲地標啊，或者一啲一級歷史建築啊，資料留低嘅唔多嘅。咁咪只可以參考部分資料。試過做1936咧，即係見到人哋啲唐樓天棚咧有支竹生出嚟。我哋上網問人哋啲屋頂嗰啲好長啲竹係攞嚟做咩嘅？咁啊，竟然有好多人答到喎。佢話即係嗰啲老人家原來知道嗰陣時個年代咧，啲人嗰啲收音機啊收得唔清啊，咁咧佢揾啲電線翹到啲竹好高，係擺天台，咁就收得清啦。咁呢啲咁喺我哋做模型嗰個過程中咧，咁啊有啲知識上嘅增長啦。即係我哋今次做嗰個九龍城寨模型咧，其實入邊好多景啊，我係睇嗰本書嚟抄出嚟嘅嚇。另外咧，譬如我哋做中國冰室咁話啦，佢好多香港電影都喺中國冰室嗰度拍嘅。咁啊，我就擺翻香港啲明星入去，譬如我擺咗阿任達華啦、張學友啦、周星馳啦，可能睇過百啊或者幾百張相都唔定，咁係好多其實。咁你再要現場考察，有一啲地方咧就其實依家都有嘅。咁你另外一樣除咗上網睇咧，就現場去考察影相度。
咁我哋參加展覽嗰啲作品呢，我哋大約做咗10幾20個作品。從來我哋做第一個模型從來都冇諗過件模型有機會去世界好多唔同嘅地方做展覽。咁我哋即係我都覺得自己係好幸運。咁多年來呢，已經出過好多國家，係我哋真係攞我啲模型去澳洲、美國、日本介紹俾世界各地嘅人認識香港。譬如我哋去澳洲展覽嗰時，好多移民咗澳洲嗰啲當地華僑好中意我哋啲作品。有個人直頭話每日都嚟，因為佢話佢移民咗澳洲好多年，佢耐唔耐會翻嚟香港，但係翻嚟嘅香港已經唔係佢熟悉香港。睇我哋模型咧，就揾翻佢自己個香港。其實我哋其中有個構思呢，就係如果去到每一個城市呢，我哋可以為嗰個城市做一個嗰個城市嘅作品呢。譬如我哋上次去重慶，香港作品之餘呢，我哋仲可以做翻一個洪崖洞出嚟呢。我又想做北京嗰啲胡同呢，好多地方嘅景我哋都想做嘅。